時間12點14，我哋而家上緊山啊，沿住山路上。呢度全部割咗飛馬石，我哋而家沿住山路上，前面距離85米度有條小徑，呢個麥理浩徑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會行到去麥理浩徑嗰度，就沿翻麥理浩徑走人，睇下去邊度。因為我哋啲叢林區嚟，即係兜兜轉轉啊！真真假假，都唔知邊條路真係啱啊！馬路，見到。係啊。唔係飛機聲嚟㗎，好似。飛機聲嚟㗎，唔係車聲。啊！我仲揸緊機啊！東江游擊隊啊！而家攻佔呢個山頭啊！下邊啲日本仔喺度追殺緊我哋。打游擊戰啊！而家走佬啊嘛！翻轉頭去咩啊？行得？好，幾個鉛筆。